係 PP 啊！依家呢個伴侶咧，其實係正緣嚟㗎，因為咧每個人咧唔同嘅時間段，佢都會有一個姻緣嘅運喺度嘅。咁依家你啱好喺呢個姻緣運裏邊，所以咧你話嚟緊有咩注意咧？如果能夠喺2028年之前你哋兩個結婚咧，呢個正緣就成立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仲要等待5年左右嘅時間咧，先能夠等到下一段嘅正緣。所以咧，如果你依家係傾得差唔多啦，或者大家嘅感情可以從愛情升華到成為恩愛嘅話咧，咁就盡快去定落嚟啦。咁有咩行業係啱你嘅咧？我覺得係金同埋水嘅行業啦，譬如話金融啦，或者航運啦、貿易啦呢方面嘅咧，都對你係比較大嘅助力嘅。好，小威啊！依家你要揾翻個 office 嘅 full time 咧，其實比較難嘅，因為依家個火比較旺嘅年份咧，2025、26、27啊，都係難揾啲嘅。就算係揾到咧，呢份工咧都未必係適合你或者可以長做噶。如果暫時未揾到適合你嘅話咧，我都建議你暫時去做下網購啊，或者手作之類嘅。會唔會成功？一定可以成功啦，只要你勤力都 OK 嘅。但係你話賺唔賺到好多錢？錢就一定唔會好多噶，但係夠生活嘅。咁到咗呢個2028年之後咧，你再去揾啲 office 嘅 full time 咧，應該係揾到比較心儀啦，同埋個薪酬比較高一啲嘅。咁我亦都會俾你一個建議咧，就係話呢一段時間咧，可以多啲去學一啲嘢。呢個時候係你學習嘅年份嚟嘅。咁啊，近大半年揸車有啲小意外咧，因為個運咧對你嚟講咧係有少少嘅洩耗，大嘅問題一定唔會有，但係接落嚟你嘅揸車咧可能都會仲會有事嘅。我建議你咧就好簡單嘅啫，喺你嘅車嘅倒後鏡裏邊咧，後視鏡裏邊咧掛一個紅色嘅繩啊，又或者紅色嘅擺件，咁就可以化解咗出門會有發生意外嘅情況啦。你好啊，養仔，咁啊，依家你轉身做健身教練咧，呢份工作我覺得係適合嘅，但係咧任何嘢咧都要循序漸進啦，唔可以太急嘅。2個半月有幾位客咧係好正常嘅，咁咧接落嚟喺生活上同埋工作上有咩要注意咧？我其實俾你嘅建議好簡單，因為你而家行緊係要捱嘅運，個人越辛苦，個工作越辛苦，個財運就會越好。好似依家做緊健身教練啦，其實係會辛苦嘅，咁你喺呢個過程裏邊咧，千祈唔好覺得個心都好攰，身體可以攰，個心唔可以攰，你依然去熱愛喺裏邊去享受嘅話，會有出息嘅。如果你想擺啲旺人緣或者係旺財運嘅2個地方可以擺嘅，喺屋企嘅東南位度咧，我建議你擺翻個銅葫蘆喺屋企嘅正東面嗰度咧，可以掛翻個紅色嘅畫，咁呢個咧銅葫蘆旺翻你嘅人緣，化翻個小人，紅色嘅畫旺翻個財運，咁就會更加好啦。好嘅，我覺得咧，你如果係能夠搬去澳洲長期居住嘅話咧，咁我覺得係冇問題嘅。如果你話係諗住淨係住一段時間就翻嚟嘅話咧，可能呢個驛馬星咧對於嚟講並不是太有利。咁啊，你話我諗住係長住而唔係短住，咁你就可以喺嗰度揾工作啦。咁咧嗱，我建議嘅，如果你係去變動嘅話，去到出年亦都係2026年嘅下半年去喐動會比較好啲，咁因為呢個時候咧喺澳洲度揾工嘅薪酬嘅水平咧先會更加高啲。如果你係搬咗去澳洲，你另外嘅一半係喺香港嘅話咧，絕對係影響呢個感情嘅關係嘅。如果可以嘅話，嗌埋佢同你一齊搬過去。呢個皮膚敏感嘅問題咧，我建議你搬過去之前咧，盡量去揾啲中醫去睇一睇，因為咧你嘅呢個皮膚嘅敏感嘅問題咧，需要用到木去醫治嘅。西方嘅醫學屬金咁啊，中醫屬木，木就可以醫好你個皮膚敏感，揾個中醫師幫你調理下會更加好啲。
好，你好阿妹，咁啊呢個八字嚟睇嘅話，姻緣運的而且確係會弱少少嘅，因為我哋話八字嚟講咧，一係就官運強啦，一係就財運強啦。但係你呢兩個咧喺你八字裏邊咧並唔係成為你嘅核心嘅使用啦。咁啊姻緣上面嘅外求咧，我建議你可以揾啲長輩去同你去介紹，同埋揾咧，呢個八字咧，即係唔好意思，我同你講嘅，揾啲大你好多或者離過婚嘅人咧，就係你嘅真命天子啦。如果你係能夠接受佢嘅一啲缺點啊，或者佢嘅一啲叫做離過婚啊，或者大你好多嘅呢個問題嘅話咧，我覺得你嘅正緣係比較容易揾到嘅。現時嘅工作升職嘅機會係比較難啲嘅，我覺得你最大嘅問題咧，先解決咗自己姻緣嘅問題，你嘅姻緣同埋你嘅財運係一齊嚟嘅，所以最大嘅問題先解決姻緣先。